大家好，今次營商二嘅教學短片呢，係講關於更改貨品嘅步驟嘅。咁首先登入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嚟到主目錄呢個畫面呢，咁我哋要更新貨品嘅資料。咁我哋撳返貨品，然之後匯入貨品。咁喺呢一個版面呢，咁你會見到有匯入新貨品啦、更改貨品啦。咁我哋撳返更新貨品。更新貨品呢個版面呢，咁佢會有個試算表俾你下載啦。咁我哋要下載返啦。咁首先呢，你可以揀返由邊一個貨品編號開始至到邊個貨品編號啦。當然，如果個範圍越細，咁佢處理嘅時間就會越快啦。咁我哋就揀返呢個嘅書呢個種類啦。咁可能書我全部嗰個貨品呢，我都想望一望喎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再喺呢度揀返邊本至邊本書，咁我哋可以直接撳返匯出至 Excel 啦。咁我哋儲存返個檔案先。咁當佢download 完之後，你可以開返個檔案啦。咁我哋就會見到喺 Books 呢個 category 裏邊有幾多本書啦。咁係有19本書。咁我就可以開始更改我想改嘅嘢咯喎。咁例如我覺得呢個就咁一本書好似太簡單，我就加返個名俾佢啦。或者可能呢本書係下面嗰本書嘅 version 幾呢？咁我加返啦。咁可能下面呢本書我想 update 返喎，其實佢係 version 2喎。咁我呢度可以喺 printer name 嗰度又寫返2.0俾佢啦。咁呢度隔離呢啲日期呢，其實都可以更改嘅。咁我想幾時開始賣呢？咁我打返個日期啦。咁呢個呢，我就做一個好短嘅促銷啦。可能呢個呢，就係賣10日嘅啫。咁我打返個限期俾佢啦。可能就係20號賣到30號啦。跟住打返佢嘅 custom 嘅 item category，打返 toys。咁如果咧你係有零售呢個嘅網上商店呢，咁你都可以改埋佢個名㗎喎。當我哋完成晒所有你想更新嘅貨品資料之後呢，咁我哋撳返 Save 儲存返個檔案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去返我哋頭先呢個版面，咁我哋撳返關閉先。咁我哋再瀏覽返頭先已經更改好嘅試算表，匯入返入嚟啦。咁我呢度揀返嗰個試算表之後，撳返匯入。嗱，咁佢會呢俾一個版面你，等你 check 多次你改咗嘅嘢啦。例如我頭先要更改咗嘅字啦，同埋呢一邊我加咗個10日嘅日期俾佢買啦，同埋佢個 custom item category。頭先呢個都係更改咗嘅地方啦。咁我哋 check 過晒之後，覺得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可以撳多次儲存啦。咁我就會話俾你聽有幾多個貨品記錄呢已經更新咗㗎啦。我哋撳返 OK。咁成個更新貨品資料嘅步驟呢，咁就完成咗㗎啦。